喂，弟兄姊妹，你哋好啊！我哋又开始今日呢个网上嘅讨论会。我哋今日呢系会回应一啲问题嘅，回答一啲问题。第一条问题呢就系呢呢个耶稣会用圣灵与火给佢哋施洗，咁到底火系唔系同圣灵同义呢？咁样，咁我呢就会回答呢个问题，咁我亦都咧系摆咗一个经文喺度嘅。呢、这个经文咧就系喺以赛疏泄4:3嗰度话：主以公义的灵和焚烧的灵，将锡安里置的污秽除去。喺呢 个经文咧系有讲到咧，神咧以公义同埋焚烧嘅灵，因为焚烧嘅讲到系火啦。嘅灵呢，将锡安女子嘅污秽除去。咁所以呢、这个火可以有个意思呢，就系洁净我哋嘅罪啊，即系叫人悔改、信靠耶稣，罪得赦免，同埋更新人嘅生命，即系可以有呢个意思。咁 但系其实呢啲呢，都系一啲代表性嘅字眼嚟嘅。咁有可能呢，亦都可以包括埋火热啦。即系心里火热啦，咁我又觉得咧系唔系好紧要。点解唔系好紧要咧？因为圣灵会带嚟嘅果效有好多不同嘅果效，咁咧就即系呢度就讲出火啦，圣灵与火啦咁样，咁到底呢度系咪即系话有啲？因为圣灵包括好多样工作噶嘛，譬如带领我哋进入真理啦。更新我哋生命啦，叫我哋知罪啦，叫我哋遵从神啦，有好多样各方面嘅工作嘅。咁呢啲系圣经好多地方有清楚讲嘅。咁而火咧系一个即系一个 symbolic 嘅字眼嚟嘅，因为唔系真系有啲火降落嚟啊嘛。嗱，除咗喺五旬节嗰阵时咧，就有火焰，因为呢个系一个，亦都系一个 symbol 啊，即系因为以后其实都冇人有呢个火降在佢嘅头上嘅。喺第一次五旬节嗰阵时，即系圣灵充满降临喺教会嘅时候咧，佢哋系有火啊，火好似舌头降在佢哋嘅头上。咁呢个咧就即系一个代表性啦。咁如果根据以赛疏4:3就可以就系代表圣灵嗰种洁净嘅功用啦。咁亦都可以代表其他嘢，火热有能力啊，咁呢啲都可以嘅。咁因为呢个字眼火并唔会限制圣灵有嘅工作，因为圣灵有其他经文系有讲到佢嘅工作，所以即系对于呢啲经文嗰个定义，其实系咪最重要呢？其实都唔系好紧要，因为圣经有其他清楚嘅经文讲出呢个火嘅意思吓。好啦。咁下一条问题啦，无底坑同火湖系咪同指地狱呢？咁上网咧有啲释经咧就话咧，无底坑只系暂时呢、这个魔鬼嘅地方，地狱系魔鬼永远嘅地方。当圣经冇讲一样嘢嘅时候咧，有时有啲人就好中意讲佢觉得系咁样，咁啊在乎佢就话咧呢、这个系一个可能嘅解释，因为佢直情就系好权威性话。呢、这个就系一个暂时嘅地方。圣经系冇经文清楚讲到呢个咧，无底坑、火湖啊，系一个即系暂时嘅，而家暂时嘅，第日有一个新嘅地狱，系冇经文讲嘅。但系因为有啲释经嘅方法咧，系点样咧？凡系有亲另一个字眼，佢哋就会话系另一样嘢嘅。咁呢样嘢咧系。呢、这、一个释经嘅方法其实好有问题嘅，因为圣经好多时可以用不同嘅字眼嚟到形容一样嘢嘅。咁譬如即系我之前都回答过，就系关于乐园系咪另一个地方，抑或就系天堂呢？咁我回应咧，乐园就系天堂。点解呢？因为耶稣咧喺被钉十字架嘅时候咧，佢同嗰个犯人就讲到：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了。就講到咧，會喺樂園嗰度，咁咧就而跟住咧，耶穌最後嗰陣時，佢話：父啊，我將我靈魂交在你嘅手裏。
咁咧就，所以佢系去到天父嗰度啊。咁佢又嗰度又系乐园同呢个凡人一齐，所以乐园就系另一个字眼，即系因为当时佢哋好辛苦啊。咁咧耶稣就同佢讲：你今日会好快乐，去到一个地方好快乐嘅。咁咧就系乐园。咁其实又系即系天父嗰度。咁所以有啲人就话啊，乐园咧就是另一个地方咧。咁呢个呢啲都系一啲。冇从圣经去揾答案啊，因为我哋其实任何真理都系应该从圣经去揾答案，唔系从我哋个人嘅睇法啊。我哋冇权啊，去自己判断一啲圣经冇讲嘅嘢嘅。圣经即系讲咗嘅，我哋就跟从；圣经冇讲嘅，我哋可以有一个推测，即系话可能系咁，但我哋唔能够绝对嘅。但有啲人就直情好似当教义咁样讲嘅，呢个就系我觉得系一个释经上一个好大嘅问题。嗱，关于呢一点，我停一停下，即系大家喺呢一点上，即系话我哋释经系应该用圣经啊，唔好摆任何其他嘅意见系放喺释经里面。如果任何其他意见咧，只系一个推测，推测我哋就要讲俾人听，或者系咁，或者唔系咁。嗱，以前咧曾经咧。有一个童工咧，即系当我讲到，因为我喺神学院所学嘅就系话，圣经冇讲嘅，唔好话系一个教义。咁咧就有时有啲人咧总会问问题噶嘛。咁咧就啊呢、这个即系我就会讲到就话，有啲问题圣经冇讲嘅，我哋就话我哋唔肯定。咁呢一个啊传道咧就佢就表态啦，佢就话咧，哇咁样咪即系我哋好唔够料。唔可以咁嘅喎，咁佢就觉得佢一定系要话俾人听有一个肯定嘅答案，即系佢话咁样人咪唔肯定咯咁。咁我嘅回应就系话，圣经肯定嘅我哋就可以肯定，圣经冇肯定我哋冇权啊，我哋系完全冇权去肯定嗰样嘢嘅。即系当我哋咁做嘅时候，我哋就将一啲个人嘅意见加咗落去圣经里面啦。呢、这个唔代表我哋冇权威啊，即系唔系代表话啊我哋冇。喂，我哋权威系从圣经而嚟嘅，我哋所讲嘅说话从圣经而嚟，先有真正嘅权威嘅。OK，有冇人有任何问题关于呢一点？好，咁我哋去下一条问题啦，就系咧，门徒唔将登山变形呢件事咧，话俾其他人听，系因为其他人熟龄程度唔能够明白啊，点解咧？或者佢哋知道反而有害咧？咁？耶稣系点解佢喺未即系佢未钉十字架之前咧，佢只系即系隐晦地将佢嘅身份显露出嚟，佢冇公开嘅。譬如佢问门徒，你话我系边个？佢系喺私下讲嘅，佢从来冇公开话佢系基督嘅。咁呢、这个。有咩原因呢？咁我想回答呢，就係我哋諗任何原因都係推測下，因為聖經係冇講嘅，聖經冇講點解係咁。咁呢，我哋只係推測，有可能就係耶穌係想人係因為佢嘅教導而去跟從佢，而唔係因為佢嘅神蹟，唔係因為佢嘅榮耀。佢上到呢個山上變形嘅時候，呢、这個榮耀唔係因為佢嘅能力。嗱，因为佢嘅教导呢、这个一个解释啦。咁另外嘅解释咧，就系话咧，如果啲人一早知道佢系基督，就唔会将佢钉十字架啦。咁呢个系咪一个可能嘅答案咧？都可能系嘅。不过我哋冇一个肯定嘅答案。咁我哋冇肯定答案嘅时候，唔紧要嘅。即系嗱，譬如有时我哋将来有机会参加啲课程，人哋问我哋呢、这个经文点解啊？咁我哋可以答佢嗱，首先我哋自己要搜查圣经嘅，搜寻圣经，圣经真系冇答案嘅时候，我哋真系应该咁话，圣经冇俾答案，所以咧我哋都唔应该有一个肯定答案，我哋可以推测，但系我哋推测嘅时候要话俾人听系可能系咁，但系唔肯定系咁。咁所以呢度点解咧？我只能够话可能，就先我讲嘅两个原因啦，就系咧耶稣想人哋系只系因为佢嘅教导。悔改知罪，信靠神嚟到去信靠跟从佢，而唔系咧
见到佢行嘅神迹或者佢嘅发出嘅荣耀。咁另一个可能性咧，就系咧佢喺即系佢如果显露出佢系基督嘅时候咧，啲人就唔会将佢钉十字架。咁啊，就佢就唔能够成就到神嘅计划。咁呢个系咪个原因咧？我即系只系一个推测啫。我只系话呢两个答案。好，咁跟住咧就第四条问题啦。佢就讲到呢个不信又悖谬嘅世代。咁咧个问题就系话，门徒唔能够赶鬼，呢度话咧又不信又悖谬。不信系咪因为门徒相信自己能够藉着神，即系唔相信自己能够藉着神去赶鬼，靠自己能力，而悖谬指门徒偏离正道咧？咁样，咁咧就我嘅答案咧就系、耶稣唔系，即系我觉得从个上下文，耶稣唔系话门徒悖谬，系讲到呢个世代唔听神嘅话，而不信咧系都系包括门徒同埋嗰啲其他人嘅。咁所以咧呢、这个悖谬唔系，即系我从上下文啊，圣经其他地方啊就冇，即系唔睇得出系讲门徒悖谬，只系佢哋嘅信心不足。咁咧就因为呢度讲经文，耶稣都系话噶，这又不信又悖谬的世代，系讲呢个世代啊。OK， 好，咁咧喺圣经多次出现七十，咁咧有啲咩用意咧？咁嗱，首先我想讲咧就系、数字咧喺圣经里面系的而且确有时有不同嘅数字系重复出现嘅，咁我哋可以推测嗰、那个数字嘅意思，有时我哋可以都可以揾到一个比较即系、差唔多肯定嘅意思啦。同样我都系咁话嘅，圣经有时系冇清楚讲到嘅数字嘅意思。咁但系七十呢个的而且确系有不同地方出现嘅，譬如咧旧约佢哋咧系有呢个七十个长老，咁然后咧就喺佢哋因为犯罪啦，被捉到去巴比伦啦，就讲到咧系七十年之后，佢哋就可以翻去耶路撒冷嘅，开始去重建圣殿同埋圣城嘅。咁咧就同埋咧门徒差耶稣差遣七十个门徒出去传道嘅。即系呢啲都系圣经里面有讲到，咁另外但以理书第九章咧讲到七十个七，讲到耶稣嚟嘅时间，呢、这个都系一个讲到七十。咁即系有啲人就有咁嘅睇法啦，七咧就系一个神工作嘅数字，一个完美嘅数字。咁十咧就系、好似神嘅诫命啊，都系用十诫啊。都是一个完整的数字的意思啦，咁样就咁咧，所以呢个七十咁啊，即系可能啦，即系我哋其实即系我自己话咧，都唔系好紧要嘅，即系唔系好紧要。譬如七十个七喺但以书第九章嗰度，咁我哋就系话 ，OK， 圣经就系用七十个七咁去讲到啲时间，咁到底点解系七十个七咧？咁我哋唔一定要解释点解喎，总之就系七十个七。就是那个时间耶稣来之前是六十九个七。这个经文解释呢，我迟啲在我们的课程那里有讲的。OK， 好，然后呢第六条问题呢就是加百农，耶稣呢就说自己的城，但是呢在这里呼召门徒，就有人听他教导，但是为什么后来又说他们不悔改，这个城将要毁灭呢？这个是一个比例来的啫。即系亦都系一个代表性，其实以色列真系好多时都唔听神嘅话嘅。其实整体上以色列都系喺耶稣被钉之后四十年咧系毁灭嘅，系因为佢哋唔听话。咁加百农可能嗰个地方嗰个拒绝更加大啊，即系唔系话绝对冇人跟从，而系嗰度拒绝更加大。咁所以咧，佢哋会受到呢个惩罚。咁而其实，以色列其他地方，譬如耶路撒冷都是很大的灾难的，后来在主后七十年的时候是被焚烧的，那是 很大的灾难。所以呢是这个意思呢不是讲到他完全没有一个好人出来，而
而系知道整体上咧，佢哋都系有好多罪嘅。咁我哋就去第八条问题先吓，阴间系指地狱。咁有啲解经嘅人咧就话阴间系人死后暂时去嘅地方。咁咧就我哋从经文咧，从旧约同新约嘅经文咧，我哋睇到阴间系有两个意思嘅。一个意思咧就系、人死后去嘅地方，嗱呢个比较少用嘅呢个定义。咁另一个定义咧就系、讲到地狱嘅。咁但系有啲人又系会，即系佢哋嗰啲释经嘅方法咧，就系话咧，圣经唔用地狱咧，即系唔系地狱，就系、另一个地方。咁呢个亦都系一个冇根据嘅释经嘅方法啦。即系唔系话因为佢用咗阴间，所以唔系地狱。我哋咧就睇到咧喺即系经文讲到阴间嘅时候咧，譬如拉撒路财主与拉撒路啦，佢真系喺地狱嘅情况嘅，即系冇经文显示话咧，就系、有一个地方就叫阴间系暂时嘅，第日先有个地方叫地狱，即系冇经文咁样显示嘅，所以就话咧，而家暂时去嘅地方咧就系阴间，将来去就去地狱。呢个系冇圣经支持嘅睇法，而一个简单直接嘅睇法咧，就系、根本咧就系、同一样嘢嚟嘅，就系、阴间就系而家嘅地狱，即系将来嘅地狱，亦都系而家其实啲人死咗咧，唔信耶稣都系落到地狱嘅。咁有啲人就会话，咁都未审判喎，咁。但系咧，当人未曾信耶稣、冇信耶稣嘅时候咧，佢冇信耶稣，其实佢同神冇关系咧，佢就已经系属于地狱噶啦。咁佢一死咧，佢就灵魂就即刻俾魔鬼攞咗，邪灵攞咗，就捉抌咗佢落地狱。咁然后咧，到耶稣翻嚟嘅时候咧，就会复活啦。佢嘅身体、佢嘅灵魂同佢身体复活，跟住咧就审判，审判完又再抌翻落地狱。咁我觉得咧系。冇经文显示呢个系两个不同嘅地方，即系简单直接咧就系话系同一个地狱，即系神嗱，咁呢样嘢系唔系绝对咧？咁我亦都话都唔系绝对，我唔能够100%肯定系咪真系有一个阴间有一个地狱，我唔能够100%肯定。不过我觉得好大可能性咧系一个地狱嘅啫，唔系一个阴间一个地狱。咁呢个就系一个应该话。从经文去睇嘅时候咧，系会有呢、这个直觉嘅反应。咁所以呢个我就会吓，会唔会将佢定咗话呢个系绝对嘅？咁但亦都人应该话绝对真系而家有个阴间，将来有地狱咁。咁使徒信经里边又话耶稣死后降至阴间嘅，咁耶稣死后点解会有去咗地狱咧？我有传咗个经文俾你嘅。OK， 喺彼得前书3:18-20，咁咧嗰度就喺彼得前书3:18-20嗰度讲到，基督也曾一次为罪受苦，有古卷作受死，就是义的代替不义的，为要引我们到神面前。按着肉体说，他被治死；按着灵性说，他复活了。他藉这灵曾去传道给那些在监狱里的灵听。就是那从前在挪亚预备方舟，神容忍等待的时候不顺从的人，当时进入方舟藉着水得救的不多，只有8个人。嗱，个次序就系咁嘅，耶稣被治死啦。咁咧，按着灵性说咧，就唔系净系佢灵魂复活啦，佢复活了，咁系指到咧，即系因为属灵嘅力量，或者咧系喺属灵嘅。领域，即系话喺神嘅呢个能力之中咧，咁咧就耶稣咧就复活啦。他藉这灵层去传道给那些在监狱里的聆听。呢、这个彼得前书3:1819节嗰度所讲嘅。咁咧就到底呢个传道系乜嘢意思咧？咁样，咁咧就其实咧。通常嚟講咧，就唔係翻譯佢做傳道啊，即係嗰個係，而係咧係宣告啊。
呢个咧希列文二七八四有一个编号，咁咧就系、是、个意思系 proclaim 啊，亦都可以系即系宣告，亦都可以系传道，即系有时用喺传道，有时系宣告。咁所以咧就啊呢度，因为按照全本圣经嚟讲咧，就唔系应该就唔系嗰啲人有机会再信耶稣啊，而系咧去宣告耶稣嘅德性，即系佢去到。嗱，其實佢就唔係用地獄，佢係用監獄啊。咁咧就係 prison。希臘文係五四三八。咁、那個翻譯咧就係、是、啊，即係監獄或者囚禁。咁咧就即係啊，從下文講到咧，就應該就講到係啊地獄嘅。嗱、啊，咁呢個耶穌去係做乜嘢咧？耶穌唔係去受苦啊。耶稣话：父啊，我将我灵魂交在你嘅手里面。佢第三天复活。嗱，呢个经文根据呢个经文咧，佢被治死，按着灵性说佢复活了。呢个第三日复活，然后佢藉呢个灵，佢就去宣告啊，去监狱里嘅灵去宣告。咁咧就系从前嗰啲喺挪亚预备方舟嘅时候，神容忍等待嘅时候唔顺从嘅人，当时进入方舟只有八个人，其他人。咁点解净系向嗰啲人呢？咁呢个圣经冇答案，即系我哋系唔知道个答案系乜嘢。咁但系咧就系咧啊，佢哋咧就啊只系呢，即系只系讲到佢向呢啲人啊去宣告。咁点啊？即系点解净系向呢啲人咧？我哋唔知道点解。咁唔知道唔紧要嘅。嗱，其实一点好重要就系话唔知道系唔紧要嘅。即系喺圣经里面有时有啲。问题我哋唔知道唔紧要，咁呢个经文嘅解释应该咧就系话啊耶稣去到佢复活之后，去到地狱去宣告佢嘅德性。嗱呢一点咧，我哋喺神学院嗰阵时读咧，咁我所读神学院咧系一个啊，即系一个接受即系相信使徒信经，又跟从使徒信经。嘅一個教會嚟嘅，咁啊宗派嚟嘅，咁佢都會講到咧，就係話咧，佢又講到咩咧？就係咧，呢個使徒信經嘅次序係寫錯咗嘅。如果大家記得使徒信經講到，佢喺比拉多手下遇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陰間第三天從死人裏復活，呢、這個就係使徒信經嗰個次序。但是经文的次序呢就不是这样的。经文的次序呢就是耶稣是复活了又去的。所以在神学院的时候呢，我们是被教导就是说呢个次序是错误，就是但耶稣是真的有落去阴间，但那个作用呢就是宣告耶稣的就是他的德性，那个意思是这样的。那好了。咁而去天国比喻嗰度咧，嗱你所讲嗰啲天国比喻，有啲人讲咧就话咧就系负面嘅，即系话嗰个OK， 咁咧就即系有啲人讲到负面咧，咁我嘅回应咧，因为嗱呢个咧系时代论嘅一个典型嘅睇法，时代论咧就系一个神学嘅观念咧，就系佢哋就觉得咧喺整个世界咧系有七个时期，咁而每一个时期咧，神系用不同方法拯救人。咁咧，佢哋就会讲到咧，嗱呢个我唔知道即系 exactly 呢个时代论咧，讲到关于新约时代，因为有一个最近喺网上成日讲嘢讲好多嘢嘅一个人咧，佢就讲到定义咧，就系新约时代咧系完全系。是完全是淨係信耶穌嘅啫，你有冇遵從咧？都你只要信耶穌就得救嘅，即係有一個人咁樣喺網上係不斷傳好多信息嘅。咁呢個我唔知道係咪代表時代論。咁佢就話咧，其他時代咧都係信心要有行為，然後先可以得救。嗱，我哋其實就會話行為係果子，信心係得救嘅方法，行為唔係得救嘅條件，乃係得救嘅方法。咁但系咧，佢咧就呢、這个人咧就话咧喺新约时代咧系再唔需要行为嘅。
咁嗱，呢個係時代論嘅睇法，有七個時期，每一個時期咧有不同嘅方法得救。咁呢個係從聖經咧我哋覺得係唔正確嘅，因為就算大衛都係講到咧同埋亞伯拉罕喺聖經裏面咧都係講到佢哋咧，即係講到亞伯拉罕係直信稱義嘅，或者係通常因信稱義，其實按照原文咧係直信稱義，即係 saved through faith。唔係 by faith， through faith 係藉著信嘅方法。咁咧就其實都係講到佢哋唔係靠行為得救嘅。咁但佢哋就話咧舊約係靠行為得救。咁呢個咧係其實係違反聖經嘅。即係聖經其實講到大衛同埋特別提到大衛同埋亞伯拉罕都係藉著恩典啊，係藉著恩典得救，唔係靠行為嘅。咁但係呢啲 dispensationalism 咧，就係呢個時代論咧，佢哋就會將即係呢個得救方法喺不同時間咧講不同嘅方法。咁佢哋咧就講到咧呢個教會啊，講到呢個天國嘅比喻咧，就係講到咧教會有好多問題嘅。咁個回答咧就係咁啦，喺馬太福音13章咧。嗰度所講到嘅天國嘅比喻咧，並唔係負面嘅，即係呢個咧係真係一個即係佢哋嗰種一種個人嘅睇法放咗落去啊。嗱，咁我哋睇下馬太福音13章就係講到天國比喻，其實天國嘅意思係乜嘢咧？咁樣有馬太福音13章同埋25章係天國比喻嘅最重要嘅經文嚇，咁我都簡略咁去 go through 馬太13章，咁我開頭嘅部分冇寫出嚟嘅，開頭嘅比喻咧就係講到乜嘢咧？就係講到撒種嘅比喻，嗰啲種子撒喺四個地區，咁咧就有大家如果會記得喺路旁啦，喺淺草啦，就喺荊棘嘅中間啦，同埋咧喺好土嗰度啦。咁嗱，呢度咧就係講到神嘅道撒種喺不同人心中，所以天國係乜嘢咧？嗱，呢個講到天國嘅比喻，就係咧，天國咧就係神嘅道宣講出嚟。嗱，呢個喺呢個第一個定義啊，天國係咩咧？就係神嘅道宣講出嚟，有人相信，有人唔相信。咁而當然從呢個經文，就係嗰啲信嗰啲人就喺天國啦，信果子嘅人就喺天國裡面。咁然後咧就下一個比喻咧就係講到咧就耶穌啦，跟住就解釋啦。咁然後跟住咧就喺24節啦，24節嗰度耶穌又設一個比喻，就係呢個幣子嘅比喻啊，就係話咧有人種咗啲麥子，跟住仇敵嚟種咗啲幣子。咁咧中咗啲幣子之後咧，咁咧就有仇敵嚟到咧，就將殺咗啲幣子喺度啦。咁然後咧就後來咧就主人翻嚟就審判啦，就即係首先咧就話不如嗰啲仆人話，不如將嗰啲幣子掹咗佢啦咁。咁但係咧主人話唔好，因為驚住咧掹嗰啲幣子嘅時候咧，連嗰啲麥子都掹埋，就等佢一齊收割。一齊成長，又到收割嘅時候咧，就然後咧就將嗰啲幣子咧就捆綁抌咗去倉裏面燒。咁所以呢度係講到咧就係神咧就殺好種，但係魔鬼咧就嚟殺唔好嘅種子。但係到審判嘅時候咧就會咧係將嗰啲幣子就抌在火裏面。咁所以咧亦都係講到天國咧，嗱，天國就當然就係嗰啲信嘅人啦，就唔係嗰啲幣子啦，嗰啲麥子，佢哋就會結出果子出嚟。咁然後咧就講到第31節就講到呢個芥菜種嘅比喻啦。咁咧就有人攞去田裏面種喺田裏面，佢本來嗱其實咧芥菜種咧係翻譯錯嘅，係芥種啊，其實係我哋而家嗰啲芥粉啊，芥粉嘅種子啊嗱。芥粉當然係整，即係整碎咗啦。咁佢係即係整芥辣嗰種質地嘅嗰種嘅種子啊，唔係芥菜啊。咁咧就好細嘅種子，但係佢長起嚟咧就好似棵樹咁樣嘅。咁就佢就講到天國咧就係好似咁樣。咁所以呢度呢個形容咧就係講到天國咧就會成長啊。
嗱，只要话佢话天上嘅飞鸟嚟宿在佢嘅枝上，到底呢个系唔系即系讲到啊嗰啲人咧就寄居喺天国咧？其实咧有啲咧就即系佢就话呢个飞鸟咧就代表魔鬼嘅工作啊，啲唔好嘅嘢啊咁。咁呢样嘢咧系从个经文其实系唔能够肯定知道嘅，唔能够肯定知道。而个重点呢个比喻嗱，比喻有一个重点嘅，有时有啲系细节嚟嘅啫。重点咧就系话呢个。啊！天国会增长，好大嘅增长。个重点系呢样嘢。咁至于呢个飞鸟宿在佢之上，会唔会有可能系讲到喺天国都有啲唔信嘅人附咗喺度呢？咁啊，呢个有可能，但又唔系一定系，即系因为个经文我哋唔能够肯定嘅确定呢样嘢。但有啲人呢就会强调，就系话呢，个重点呢就系、是、天国里面咧又有好多腐败嘅成分，咁我自己就觉得咧系纯系讲天国咧就唔系有腐败嘅成分，而系嗰啲人黐咗喺度。咁呢个飞鸟啊，即系通常嚟讲咧，就觉得呢个系只系一个形容棵树大，所以会有雀仔嚟，即系只系形容呢样嘢嘅啫，就唔系一定系一个重要嘅细节。嗱，咩叫重要细节咧？就话呢个细节需要解释嘅。有時有啲細節未必一定需要解釋，只係個比喻裡面有一啲嘅部分，咁即係有可能啊，呢、這個飛鳥咧只係講到棵樹好大，咁你話有冇可能係就係代表一啲唔好嘅分子喺啊，即、就、係、是、因為天國或者教會進入，即、就、係、是、進入教會裡面，但係其實佢唔屬於天國咧，有可能嘅，但係肯定嗰啲得救嘅人咧就唔係一啲唔好嘅啊。即系啊，讲到譬如先弟子嗰啲咧，就唔系唔得救嘅人。啊，对唔住啊，先讲弟子系讲啲得救啊，唔得救嘅人就得救嘅人就系墨子。咁咧就唔会话天国咧将来咧就会有啲好人，有啲坏人，有啲唔信耶稣嘅人喺里面系唔会有嘅，系全部都系信耶稣、跟从耶稣嘅人。啊，跟从系个果子啊，一定会有跟从，因为信心冇行为就系死嘅。咁所以咧啊，呢、这个经文我哋唔能够一定话。就係咧，講到天國咧，裡面有腐敗嘅成分啦。就算有腐敗，唔係天國，係只係啲人附喺教會度。好啦，至於講到面酵，就藏喺三斗面裡面咧，就等佢全團發起嚟。咁呢一個咧，冇理由天國講到全然都係唔好嘅，即係成個咧天國咧就係啲唔好嘅嘢咁啊發大出嚟。嗱，雖然咧喺聖經裡面咧，舊約裡面咧就係講到，譬如食無酵餅啊，就係佢哋喺即係無酵節嘅時候唔可以食有酵嘅面啊、面粉啊，即係面包啊嗰啲咁樣。咁咧就即係喺嗰個情況咧，面酵係負面嘅。但係聖經有地方講嘅負面，唔代表佢全部係負面嘅。嗱，我用一個例子，獅子咧喺聖經裏面咧有意思咧，就係講到撒旦好似咆哮嘅獅子，哮叫嘅獅子遍地尋。游行寻找可吞嘅人，但系圣经亦都有讲到大卫就系犹大嘅狮子，所以单系从一个字眼，我哋唔可以判断佢系正，即系好定系唔好嘅。咁所以呢度呢，如果按照上下文嘅解释呢，个面酵一定唔系唔好嘅，一定系讲到呢，呢、这个成长系教会嘅，即系天国嘅成长系另一种成长，就系内里面质素嘅更新嘅成长啊，即系全团发起嚟。呢、这个即系先个芥种嘅比喻咧，就系、是、讲到呢个数量嘅增长啦，一路变成一棵树啦。而呢度所讲咧，就系、是、一个质量嘅改变啦，就系、是、基督徒信耶稣之后咧，就会喺个生命质素里面改变。咁咧就然后天国比喻其他嘅比喻咧，都系讲到即系话咧系天国好似宝贝藏喺地里面，人遇见就将佢藏起嚟，就欢欢。变卖一切嚟到买呢块地，咁所以呢度讲到天国咧，就系话人哋发现原来天国里面有咁多宝贝嘅，于是佢就舍弃一切去领受神嘅救恩，去买呢个地，就系、是、愿意咧放低佢嘅所有一切嚟到跟从耶稣。咁亦都好似人寻找好珠子啦，就揾遇见一颗重价嘅珠子咧，就变卖一切嚟到买呢个颗珠子。咁所以亦都系讲到人咧舍弃一切咧去去。信耶稣得着一个好宝贵嘅珠子，咁又天国又好似网撒在海里面咧，聚拢各样嘅水族，咁咧然后咧就拉上嚟咧，
就揀嗰啲好嘅就係收起嚟，唔好嘅就抌咗佢。咁呢個亦都係講到天國咧，就係話傳揚福音，由嗰啲得救嘅人咧就係會收起嚟，但係咧嗰啲唔得救嗰啲就會抌咗佢，會懲罰嘅咁。咁然後咧就喺我哋跳去馬太廿五章咧，講到天國比喻，三個比喻都係講到末日嘅。咁所以天國係乜嘢咧？嗱，從呢啲經文去睇咧，就係、是、天國就係包括傳道啦，跟住有人信主啦，亦都雖然魔鬼會同時殺唔好嘅種子，但係總係有得救嘅人。嗰啲唔得救嘅人，其實佢哋係唔得救嘅，佢哋係會將來被燒嘅。佢哋唔係天國嘅一份子，但係咧佢係即係魔鬼嘗試去入侵天國，但係其實嗰啲唔係屬於天國嘅人。咁而喺即係天國咧，亦都係人咧去揾到呢個寶貝啦，於是就放低一切嚟到跟從耶穌。咁咧就同埋咧就好似去撒網喺海裏面咧，就嗰啲好嘅就放喺天國裏面，唔好嗰啲咧就抌在火湖裏面。咁咧，天国亦都系当耶稣翻嚟嘅时候，我哋所有嘅行为要接受审判啦。十童女就系佢哋有冇油呢个油咧，应该代表救恩或者系圣灵啊。呢个系应该，即系应该嘅啫。嗱，经文系冇绝对肯定，但系由全本圣经呢、这个油应该系即系应该系讲到同神嘅关系有关嘅。就有啲人就定义话系圣灵充满，咁呢个定义系准确嘅，因为圣经冇话到一定要圣灵充满先得救嘅，咁所以呢个应该系指到有圣灵或者系有救恩嘅。咁而第二个比喻马太廿五章咧就讲到五千、二千、一千两银子嘅比喻，就系、是、讲到人咧收到神俾佢嘅恩赐、才干、资源，佢使用出嚟就系忠心又良善又忠心嘅仆人，冇使用嘅咧就系又恶又懒嘅仆人。咁所以咧就天国亦都包括埋就系我哋有冇忠心使用，又将来有。接受審判，然後進入天國，呢、这個永恆嘅天國。咁所以天國咧就即係有啲人就會咁樣去講啦，就恩典嘅國度，就係、是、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呢、这個恩典嘅國度，又有榮耀嘅國度，就係、是、咧將來耶穌翻嚟嘅時候咧，進入一個榮耀嘅國度，就係、是、將來嘅新天新地。咁由馬太廿五章第三個比喻咧，就係、是、講到綿羊山羊嘅比喻，就係、是、咧講到咧綿羊山羊咧就係、是。有冇做在主嘅弟兄身上，即系话佢有冇忠心服侍神、祝福人。当佢有忠心嘅时候咧，佢就进入永生；如果冇忠心嘅时候，就进入永刑里面。咁所以都系讲到咧，人系会接受审判，然后咧就进入新天新地，进入永生。咁所以咧，天国系包括今日今世传道。虽然有啲不信嘅人，魔鬼想杀一啲唔好嘅种子，但系咧总有神拯救嘅人，佢哋系会一路一路咧永存嘅，咁咧神会保守佢哋嘅，佢亦都会忠心嘅，忠心嘅人咧就进入一个永恒嘅荣耀嘅天国。所以天国系包括两方面嘅，今世永恩典嘅国度同埋来世嘅荣耀嘅国度。咁亦都喺天国比喻里面，亦都包括埋呢个审判嘅部分啦，即系审判嘅部分就决定人能唔能够进入将来嘅新天新地。OK，好嗱，咁我回答咗以上嘅問題有冇人有想問添嘅？牧师啊，咁讲翻天国个比喻啦，咁嗰棵树，即系，好似一个芥种，跟住之后咧个量咧就变咗一棵树，好多鸟入嚟住啦，咁样，咁嗰个好似芥种系咪代表我哋信耶稣嘅心啊？系神嘅道啊！嗱，喺哦，马太福音，到。喺马太福音咧嗰度开始嗰度讲到嘅时候，呢度讲到啦，喺马太13:19，凡听见天国道理不明白的，那恶者就来把那撒在他心里的夺了去，这就是撒在路旁嘅。咁啊，撒在石头就系听了道，当下欢喜领受，所以呢个种子咧就系神嘅道啊！神嘅话语啊，咁有好，啲神人嘅话语系种子，咁跟系住咯，咧就会变咗个树咁大啦。咁嗯哼，树咁大咪即系代表天国啊？天国系啊，即系嗰话棵系咯，一路系天国咧，就系信嘅人一路成长咯。嗯，牧咁师跟啊，住嗰啲飞鸟咧，就可能系啲信徒或者系
啊，不过天国系冇唔信人嘅喎，咁即系话了就系代表信人啦。啊，嗱，呢个了嘅咧，我哋就唔去话系代表乜嘢，即系我哋唔肯定啊，系唔系呢个咧就系信嘅人或者唔信嘅人咧？我觉得呢个系唔系一个重要嘅部分。但系由其他比喻，我哋知道系讲到天国比喻，系有讲到有啲魔鬼想杀一啲唔好嘅种子喺度嘅，系有讲到呢样嘢嘅。好，唔该，牧试下，师。牧师 OK。啊，天国嘅比喻咧，实在麦子咧，都应该系我哋嚟嘅喎。系啊，啊唔系啊，麦子系我哋嚟嘅喎。唔系麦子，唔系我哋，系都系你。稻种啊。系啊，个稻种嚟噶。哦，我开头以为收割嗰阵时，我哋麦子咧就上咗天堂啊，咁嗰啲咧就俾人哋遗弃咗咁样，即系嗰个嗱，稗子啊，稗子又即系啲唔好嘅人啊嘛，啊，我以前都系咁谂啊，稗子，稗子，唔稗好嘅子系道啊。理啊。哦，系啲唔好嘅道理。系啦，嗱呢度你睇到啦，你唔系撒好种喺田里面咩？即系将一啲好嘅种子撒喺嗰度啊。啊呢我个哋咧，嘅啊对唔住啊，呢个系同稻上种，面撒啊撒种比喻系有唔同。好种就系应天国该之第二子喎。个。哦，啊，所以呢呢个度就咧呢个比喻又唔同啊。对唔住啊，好种咧就系天国之子。咁然后咧喺第一个比喻咧就系种咧就系神嘅道。系啦，即系撒种嗰只神嘅道啦，即系耶稣讲明啦，咁啊，但系其他嗰啲天国比喻，天国比喻应该天国应该系讲神嘅子民噶嘛，神嘅啊，子民组成天天国国唔系神嘅子民，神嘅子民喺天国里面。噶。神嘅哦，子，天国系神嘅国度，哦，即天国系系啦。我神哋嘅只系国。天国嘅子民嚟啫嘛。哦，嗱呢度，譬如呢度讲好种就是天国之子，天国嘅人，属于天国嘅人吓。好，咁我哋一齐祈祷吓。你如果再有问题，你可以再问噶，你哋吓，再喺个 WhatsApp 嗰度可以传嘅。我哋一齐祈祷吓。亲爱天父，我哋多谢赞美你，因为神你系掌权嘅，神你将恩典赐俾我哋，我哋有神嘅道进入我哋心里面，喺我哋心里面可以咧成长。我哋多谢天父，我哋求主帮助我哋嘅心咧成为好土啊，系一个柔软嘅、谦卑嘅、开放嘅心嚟到领受神嘅话语，让神嘅话语喺我哋心中坚定嘅。啊，有根扎根成长，影响我哋整个生命。求主施恩，啊，多谢天父，多谢天父嘅大恩，多谢天父嘅大爱。神同我哋一齐，哈利路亚！神啊，你系爱我哋嘅神，你系全能嘅神，你系掌权嘅神，你能够更新生命、提升生命嘅神。我哋愿意领受你嘅话语，让你嘅话语喺我哋心里面扎根。我哋愿意咧放低我哋嘅罪，放低愿意咧承认我哋嘅罪，悔改信靠你。让耶稣嘅道喺我哋心里面扎根，并且能够结出种子，系有100倍、60倍、30倍，而唔系咧即系冇乜果子嘅。主要帮助我哋结出更多嘅果子，让我哋知道结果子咧系神所喜悦，亦都系对我哋最有益处嘅。多谢天父，赞美天父，神你真美好啊！神你嘅话语真美好，我哋渴慕你，我哋渴想你，渴想你嘅话语，我哋欢迎神喺我哋生命中做工。多谢天父，多谢天父，恳求圣灵充满我嘅心，更新我哋嘅生命。恳求圣灵充满我心，恳求圣灵释放我，恳求圣灵融化我心。恳求圣灵改变我，恳求圣灵更新我哋生命，提升我哋生命，叫我哋渴慕被你更新改变，渴慕你嘅话语喺我哋心里面扎根，渴慕被你完全嘅更新，结出各样嘅果子。
系神所喜悦嘅，神都会赏赐嘅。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荣耀颂赞归俾天父，哈利路亚！多谢耶稣，感谢耶稣，荣耀颂赞归俾你，哈利路亚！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嗱，我去翻最先嗰度嗰个比喻咧，麦子啊，同埋稗子个比喻咧，咁咧呢度咧就讲到啊，好种就系天国之子啦。咁咧，但系喺个撒种嘅比喻咧，天国好似有人撒好种喺田里面，人睡觉嘅时候有仇敌嚟将稗子撒在麦子里就走了。咁咧就然后咧，后来啲稗子又生出嚟啦。咁咧呢个系啊，然后主人就话啦，呢啲系仇敌做嘅。咁咧就恐怕连麦子都拔出来。咁所以呢度咧就嗰个解释都系。系讲到即系麦子就系嗰啲天国之子啊，即系惊住将佢哋都掹出嚟啦，就掹嗰啲唔好嘅人嘅时候咧，掹埋嗰啲麦子啊。因为有啲人咧，虽然喺教会里面好有问题，不过可能有一日佢哋都会信啊。咁咧，所以神都容许佢哋喺教会里面存在。咁但系我哋自己就求主保守我哋啦，唔好系跟从错误嘅道理。嗱，有时有啲释经咧，系一啲小嘅错误，嗰啲系唔会引致人去离开神嘅，但有啲系好离谱嘅。咁譬如我讲到嗰、那个啊，有个牧师啦，咁佢咧就系讲嘅道咧，就话喺今世咧就啊得救喺新约时代系完全信心嘅，你嘅行为点样都得救嘅。咁佢咧就讲到咧嗰啲话，即系要求人有行为嗰啲经文咧。咁佢话咧，甚至耶稣讲嗰啲咧，就佢就话将耶稣讲到都系看为旧约，因为嗰阵时耶稣未死，佢就看为旧约。所以耶稣讲嘅说话咧，对我哋今日嚟讲系冇啊，即系啊冇约束力嘅，因为咧耶稣讲嘅只系向犹太人讲，向旧约嘅人讲。嗱，呢个系佢讲法啊。咁然后咧到耶稣死后，所以咧佢就认为咧，对新约信徒主要嘅咧系乜嘢咧？系由罗马书、保罗书信至到腓利门书，其他嗰啲系向犹太人讲嘅，或者喺末世嘅犹太人讲嘅。咁呢个咧真系一个好啊好啊奇嘅教导啊。咁以致咧有啲人咧就认为咧，即系跟咗佢嘅道理咧，就觉得佢哋点样行为都唔紧要啊。总之佢信耶稣就得噶啦。咁呢个系一个好有问题嘅教导。咁亦都咧。啊！我曾經聽過呢個恩典嘅福音。嗱，我成日講恩典，但我講恩典嘅時候，我同時講遵從神嘅。大家留意，我成日都強調遵從神，神嘅恩典推動我哋遵從神，唔係好似律法去淨係律法啊推動我哋去遵從。律法有推動我哋遵從，但呢個係只係一部分，而其中咧聖經裡面咧係用恩典推動我哋嘅。譬如話，我哋唔好憂愁，因為神係會看顧麻雀同埋看顧百合花。咁呢个恩典推动我哋唔好忧愁，我哋咧就爱神。点解咧？神咧为爱佢嘅人预备眼睛未曾睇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呢个系恩典。咁诫命系有讲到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我哋嘅神，但系咧同时系有恩典推动我哋嘅。咁所以其实圣经讲啊，好多嘅行为都系有恩典推动，但系咧我系会强调有恩典，亦都有律法。就是律法就吩咐我哋做乜嘢啦？律法嘅定义，我唔系讲到净系旧约嘅律法，乃系指到圣经嘅吩咐诫命就系律法，即系吩咐人做乜嘢嘅。咁所以我哋依然咧系有呢啲啊跟从呢啲律法，但系有啲人咧佢哋就讲到咧就唔使传律法嘅，亦都唔使传咧警告嘅，唔使传警告嘅信息嘅。咁嗱，我回应我讲嗰个牧师咧，其实经文里面有啲由保罗书信咧。由罗马书至到腓利门书，都系有清楚讲到基督徒可以失去救恩嘅地方嘅。嗱，譬如有啲经文讲乜嘢咧？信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收败坏。另外咧，就系情欲嘅事都系显而易见嘅，就系淫念啊、污秽啊、邪荡啊、拜偶像啊、竞争啊、嫉妒啊、记恨啊呢啲咧嘅人，行这样事的人，必不能承受神的国。所以咧，其实保罗书信里面亦都有讲到。系啊，唔遵从神嘅人系可以唔得救，即系完全唔遵从，唔系靠行为得救，乃系行为系信心嘅果子啊。但系咧，佢就
捉实一句，他说我们得救本乎恩，藉着信，不是出于行为，也不是出于自己，就是捉实这一句，所以不是靠行为。但是我都是说不是靠行为，但是他看不到点，就是行为是信心的果子。所以他就会觉得呢，就是总之信就得了，你没有果子都得的，不是靠行为就得救的。这个呢就是一个很错误的教导。咁如果大家网上睇到呢啲教导有错误嘅，你睇到咧，你有疑问你可以问我嘅，因为免得大家入咗呢啲教导。牧师啊，嗰、那个使徒信经系边个作噶？使徒信经系初期教会佢哋写嘅，所以好多教会都跟翻佢嘅。不过就多数嘅人咧就唔知道嗰个次序系冇跟到圣经嗰个次序，但系我哋喺神学院就学到，即系有啲宗派佢系会嗰啲神啊牧师系会知道。那個次序，但是他們都不去改翻他，就由得他啦，即係咁就即係但係咧就《使徒信經》係的，而且佢有啲重要嘅部分，咁所以就好多教會都用《使徒信經》喺度宣讀我哋嘅信仰咁咯。嗯，咁《使徒信經》如果喺初期教會嘅時候寫，係咪真係新約嘅時候咧？新約嘅時候係新約嘅時候，係啦。OK。咁佢就系话降至阴间啊嘛，嗰、那个阴间其实就我嗱，就算个次序系调转啦，好似圣经所讲咧，就系复活咗耶稣个灵咧，就去监狱，喺圣经讲系监狱，咁呢个监狱就讲到，咁所以应该咧就系指到地狱嘅。哦，即系个监狱系指地狱。系啊，应该系指到地狱，嗰啲人喺地狱里面。